住落嚟，我哋又介紹一下傳統嘅 Tango 咯喎。咁我亦都順帶咧介紹一下，有一個西班牙文叫 Cabasayo。咁呢個意思咧就係眼神嘅接觸。咁你都大家都有經驗啦，喺以前開 party 嗰陣時候，你請個女士跳舞，你走埋去請佢，而結果佢話唔制，擰下頭嘅時候，你係咪有一種食檸檬嘅感覺啊？真係唔係幾好受係咪？面懵懵咁走咗。咁但係喺阿根廷跳呢一種阿根廷 Tango 咧，佢哋用另類嘅邀請方式嘅，無論男士或者女士，佢哋都係透過呢個 Cabasayo 眼神嘅接觸嚟去邀請你個同伴，睇下佢有反應定係冇反應咯喎。我哋而家咧就邀請我哋5對嘅 partner， 佢哋係包括咗 Dicky、Sunshine、Keith 同埋 Delia、David and Sati、Toby 同埋 Mei-Ling、Ronan 同埋 Emily 5對組合為我哋演繹下呢個 Cabasayo， 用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咧！多謝。emoción de tu beso tan sabio, de los labios un cantar.